Action！ 群山包圍，雲霧彩霞，飄渺夢幻。斜陽燈照，幼童花，杜鵑紅同埋螢火蟲。慢慢望出嚟啦，慢慢望出嚟啦，望我頭頂啦，望我頭頂，我頭頂係啊，眼燈喺呢邊射出嚟嘅夕陽。螢火蟲綠色嘅光，鋪滿晒成個天空，會唔會太靚啊？男仔交叉上嚟，上嚟，上嚟。我要去嘉義嘅太平天梯，佢係全台灣最長最高嘅觀景吊橋啊！我中學嘅時候，我爸爸媽媽帶過我去一次，我先知道呢度就係人間仙境，所以我決定我大個咗一定要帶我最愛嘅人。I can't promise to fix all your problems, but I can promise you don't to have face them all alone。可唔可以講多一次啊？男仔上凳，扮上咗。我無法承諾幫你解決所有的問題，但我保證不會讓你獨自去面對。好，不再讓你孤單。音樂出。好，喂，未喐啊，男仔未喐啊，飛吻啦，飛吻，好啦，45秒。好，飛完，交叉位。嘉晴喺台灣半月形嘅沙灘上邊，拎住紅色盒，入邊有一隻結婚戒指。你望住佢，身體望住佢，身體男仔係啦。葉望晴，你值得擁有幸福㗎。而家好多人都離婚，點解我哋仲要結婚啊？要結婚，結婚唔代表永遠㗎，我哋而家咁樣咪幾好咯。要結婚，結婚之後，我都會變到好煩同埋好冇情趣㗎。要結婚，你知唔知啲人離婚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啊？不停咁揾對方嘅缺點，不停鬧交，不停互相傷害，你咪想我哋變成咁啊？要結婚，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唔要！你究竟知唔知我想要啲乜嘢啊？要結婚，結咗婚之後，葉望晴就有家，佢就有老婆。有埋小朋友之後，佢就有家庭，佢就係媽媽，佢唔再係孤兒啦，可以重新開始㗎，真真正正咁樣重新開始啊！葉望晴，你值得擁有幸福㗎。如果連你都呃我呢？我唔係上帝，我唔知將來會發生啲咩事，但係我知道，如果我哋要有最好嘅結果，我哋就需要我同埋你兩個人一齊去創造。我願意啊，你願唔願意啊？我願意啊。對唔住啊，我唔知係咪太緊張，走啦。我想去一去洗手間先。好，阿媽出嚟，阿媽講嘢，阿媽 A 口出嚟，阿媽講嘢，講完，阿媽 A 口走。我相信你，因為你，我相信咗愛情，因為你，我相信咗幸福，但係我唔相信我自己可以擁有幸福。我好怕有一日你會討厭我，怕有一日你會頂我唔順，怕有一日你會諗低我，怕有一日你會完全忘記我。而家呢個結局幾好啊，起碼你會憎我，你會嬲我，起碼你會永遠記住我。有一次，我問我爸爸：我哋身邊咁多人分手、離婚，到底仲有冇真愛㗎？但係我爸爸話係因為呢個世界有好多人渲染好多唔好嘅例子，
令到啲好嘅例子冇人睇到咋。幸福唔係隨手可得，愛就係愛至山窮水盡。點解你到依家都唔明嘅？慢慢唱歌，慢慢唱，唔好急，唔好急。爸爸講過。